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大家好啊，又係佛你好唔好啊？今日係6月21號2025年啦。希望大家去分享啦、點讚啦，功德無量嘅。今日咧想分享一個故事啊，嚟自呢個《百業經》裏邊嘅一個講一隻大笨象對佛歡喜得以生天嘅故事啊。想分享下對佛陀啊產生呢個隨喜心啊，有幾大嘅福報啦。話說咧有一日啊，佛陀咧喺呢個舍衛城裏邊咧就結下安居解制啦。佛陀同埋佢嘅徒弟啦，咁樣就喺度呢個舍衛城咧，去呢個王舍城咧。即係前往王舍城嗰度咧，有一群大象啊，因為害怕即係驚呢個獅子咧去咬佢哋咧，就跑到山上啦，撞嗰隻大笨象嘅阿頭啦，我哋叫象王啦，就見到世尊同埋佢嘅眷屬咧，頓時生起呢個歡喜心啦，就走到去佛陀面前咧，就恭敬頂禮啦，然後用個鼻咧就捲起呢個樹啦，就好似一棵樹啊，幫世尊啊，佛陀咧就好似把傘咁咧，就遮擋呢個陽光啊，遮擋陽光，即係幫佢攞棵好似椰樹咁嘅嘢咧，係咪應該係棕櫚樹啊？幫佢遮擋呢個陽光啦，咁樣就一段路咁樣，跟住之後咧就遙遙個目送咁樣，好恭恭敬敬咁目送啦，跟住就翻去自己嘅竇度嘅時候咧，就不幸咧就俾隻獅子真係襲擊咗啦，咬死咗啦，之後咧佢死咗之後咧得以生天啊，因為呢個功德。天人咧就即係當時佛教講咧，天人有個規矩就係生天，即係你投生咗做天人啊、天神之後咧，有三種觀察就會問下自己啊，究竟我從何而投生呢個因緣投生呢一度咧？又將會去邊度咧？咁樣係啦。佢觀察到咧，象王啊，即係大笨象嘅阿頭咧，就觀察到曾經咧就因為佢自己轉生為呢個大笨象傍生啊。因為對佛咧產生歡喜心咧，就呢個恭敬心咧，就幫佛陀咧就遮擋呢個太陽啦。當時印度好熱噶嘛，攞啲棕櫚樹，應該係棕櫚樹係啦。整成好似把傘咁樣啊，幫遮太陽啦。得以生天咁樣噶。跟住咧之後咧就發覺到咁樣咧就好連忙咧就係佢天人啊各種嘅顏色啊蓮花啊花瓣咧就嚟到佛陀嗰個居住叫做紫樹級孤獨園啊。紫樹級孤獨園咧霎時間咧就有呢個光芒萬丈啦。天花散落啦，就係呢個天人咧為咗感恩呢個佛陀啊。咧就再度咧就以呢個花蔓咧去供養啦，咁樣啊，大概意思係咁樣啦。個故事就係話啦，就喺空中裏邊咧去稱讚佛陀啊。嗱，聖王佛陀嘅偉大嘅慈悲啊，為咗我即係大慈大悲咧，就幫我阻塞咗呢個輪迴嘅苦果啊。我能夠咧因此咧就得聞呢個殊勝嘅教法啦。你嘅恩德啊，即使係國王、父親、母親啊，都無可以比美嘅。你令到我脫離咗三界之苦，令到我可以投生呢個善趣啊。佢就呢個天人就帶同其他嘅天人咧，就圍繞呢個繞佛三圈啊，由左繞啊，係啦。咁好隆隆重重咁樣去恭敬啊，咁樣。有啲比丘啊，見到咁殊勝嘅環境咧，就問佛陀啦：哇，昨晚係咪有個帝釋天或者一啲大嘅天神嚟恭敬頂禮啊？就佛陀就同呢班弟子講啦，唔係，記唔記得幾日前有隻大笨象送我哋一程啊？嗰隻大笨象咧個頭咧就因為俾隻獅子咬死咗，轉身咗天人。即係昨日咧就為咗答謝我嘅恩德咧，就由天界咧就落翻嚟人間咧，就向我作種種嘅禮拜啊、禮讚啊咁樣。比丘就問啦，世尊佛陀老師咁啊誒，即係大笨象淨係咁樣對你生歡喜心，幫你遮遮太陽就有咁樣功德啦，係啦。
咁啊可以脫離呢個畜生道啊。佛陀咧就同啲弟子講啦，係啊，因為佢前世咧同嘅業力所感咧，投身為呢個大笨象啦，係啊，畜生道啦，咁咧佢都有個善根喺度嘅，但係咧，因為佢有咁嘅善心咧，有咁嘅歡喜心咧，咁啊，所以種下無邊嘅福德，所以咧令到佢嘅果報咧就送出咁樣咧就減少咗，所以咧就得生呢個天界啦咁樣。而得生天界嘅時候咧，佢又憶起呢個佛對，因為繞佛嘅恩德咧，所以佢又再次嚟感恩於我，我亦都為他都係為呢個天人咧就宣説呢個佛法嘅正道，令到佢得到呢個解脱輪迴嘅口訣。係啦，就係咁樣啦，吉祥圓滿咁樣。咁我哋可以睇下啦，就剛剛就是對佛有個恭敬心都有咁大嘅功德啦，何況我哋呢啲作為凡夫嘅俗子啊，我哋有手有腳啊，難道我哋連畜生都不如？係咪？所以咧，我哋咧每次咧就見到佛陀嘅法照啊，尤其我哋作為佛弟子啦，如果你唔係佛弟子都好啦正所謂禮多人不怪。我哋去恭敬所有嘅佛像啦、佛經啊，甚至僧人啊，我哋唔一定要對佢產生一啲好特殊嘅情感，但係我哋有一個清淨嘅，我哋有一個恭敬心、一個尊敬心咧，都可以為此咧就帶來無邊嘅福報嘅。尤其我哋而家仲喺呢個薩迦打窩月啦，仲有幾日就完啦，所以咧就大家希望咧就有時間啦，聽日星期日啊，有時間啦去下寺院啊，去禮佛啦寺院啊，唔係廟宇啊，我哋去譬如好似慈山寺啊、觀中寺啊、西方寺啊呢啲地方啊，咁樣去好好咁樣去禮佛咧，對我哋有無邊嘅福報啊！尤其你而家個運唔好啊，你個運即係差冇乜工作員啊，或者翻工嘅時候俾人針對啊、成啊咁樣，我哋去寺院嗰度咧，以一個清淨心我哋內心咧就放空，哇，清清靜靜咁樣去禮佛，去合掌，去一個問訊啦，或者鞠個躬咧。都會帶俾你哋咧有無窮無盡嘅福報嘅功德㗎。所以咧，咁大家咧就好珍惜呢個週末啦，我哋呢個薩迦達窩最後一個週末啦，聽日就星期日啦。咁咧就好好咧就去呢個佛寺嗰度咧去禮佛。我哋咧就我哋而家好方便㗎，我哋上網咧就好多揾到佛陀嘅故事㗎，我哋係好好咁樣睇下憶念下佛陀嘅偉大嘅之處，功德喺邊度？我哋去生起一個信心，生起一個恭敬心去禮佛。咁樣咧，我哋咧就會得到無邊無窮無盡嘅福報。其實係又簡單又方便，又唔需要話去有太多嘅繁文縟節，你只要有個恭敬心就可以啦。好啦，今日咧我哋咧就呢個故事咧就講住咁多啦。有咩承接上一集咧就講頂禮佛嘅功德噶。下一次咧我哋就講下法嘅好處喺邊度啦。我今日禮佛咧就有咁大嘅好處咧，一隻大笨象無始以來咧佢就輪轉為呢個大象啦，就因為佢對佛生起一個剎那嘅恭敬心啦咁就為呢個佛陀咧就攞呢個棕櫚樹啦，應該係叫棕櫚樹咧，就做成一把傘咧，就為佛陀遮擋陽光啦咁樣。即係雖然係短短嘅一個善行就能夠令佢得以升天，轉化為呢個天人投生為天人啦。所以呢個咧禮佛我哋頂禮佛嘅呢個功德係如此咁大咧，就希望大家去珍惜，去禮佛係我哋今個週末星期日，好好咁去禮佛。與此同時咧，就希望大家咧去分享啦，我哋用粵語去説佛法啦，我哋用我哋嘅廣東話、香港話啦，我哋個母語去流通啦。咁咧就為此係希望咧就大家咧就有個愉快嘅週末啦。以此功德殊勝行無邊勝福皆回向，普願沉溺諸眾生，速往無量光佛剎。